廣東有一道菜個名最響，意頭最旺，佢就係撈起。一住落下，撈起嘅係人間煙火，勃勃生機；一住夾起，帶起嘅係風生水起，萬事勝意。喺魚米之鄉順德，識食講究嘅人將撈呢門手藝練到出神入化，先有咗呢道名菜。後來佢去到東南亞落地生根，無論身喺邊度，撈起嘅都係同一份沉甸甸嘅鄉愁。如果你只當佢係粵式涼拌菜，咁就真係睇輕咗佢。一住入口，仿佛成個嶺南嘅風搖物產都一次過嘗晒。連睇下呢隻青花瓷盤，足足有1.2米，稱得上係青花瓷中嘅大器。要嘅就係呢份滿堂喝彩嘅牌面，呢份山河入席嘅氣度。一樓、二樓、三樓、四樓、大氣成詩，山河入席，演繹嘅係最地道嘅嶺南匠心。我哋撈起嘅係風生水起嘅好意頭，分享嘅係合家歡喜嘅呢一刻。呢份好意頭，星河灣酒店已經為你悉心備好，誠邀你同家人一齊嚟，撈個風生水起，撈個十全十美。